大家好，我係 MC Sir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條2年級嘅數學題目。OK， 我相信咧好多同學即使數學譬如乘數表背得好熟都好啦，面對呢啲題目咧都會驚㗎，因為咧平時我哋做開係數字噶嘛，突然間出現個英文字喎，點算呢？其實唔需要擔心嘅，我哋只要明白背後嘅原理咧，跟住個方法2步就可以好輕鬆揾到答案噶啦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方法啦。首先第一步咧，我哋要點樣做呢？我哋將條題目分解下先。OK，AB 乘 A 等於180。咁我哋究竟 A 係乜嘢 ，B 係乜嘢？咁我哋第一個最緊要諗係，我哋由 A 去入手先，定係 B 去入手先呢？ OK， 因為入手錯咗嘅話咧，其實個計法就會爭好遠噶啦。咁答案咧，我哋應該由 A 入手先嘅，因為我哋睇下 A 乘 A 係咪個答案就會最接近18或者細過18。OK， 因為 A 乘 A 兩個數目係一定係一樣噶嘛。咁兩個數目相乘係一樣嘅，咁我哋就會諗到一個 square number， 係咪？咁即係 A 可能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都冇所謂噶，即係都有可能嘅意思。咁我哋決定 A 係乜嘢嗰陣，我哋就諗下啦。究竟 A 乘 A 最接近而又細過18嘅係乜嘢呢？答案就係16咯，好冇？咁所以我哋第一個嘗試嘅方法咧，應該用 A 等於4嘅方法去嘗試嘅。咁如果 A 等於4咯，咁我哋下一步試下將佢代入去個數式裏邊啦。當 A 等於4嘅話，咁我哋一個2位數乘1位數嘅做法，咁即係4乘4就會等於16擺喺呢度啦，啱唔啱？OK， 咁當平時去做啊。OK， 18減咗16，咁係咪得翻個2呢？拉埋個0落嚟。數學概念清嘅小朋友就會知道呢個20係點樣得出嚟噶？係咪就係4乘 B 得出嚟噶？咁我哋即刻背一背乘數表，4乘幾等於20啊？咁4乘5等於20，咁 B 就等於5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好簡單就得出個方法，得出個結論就係 A 等於4 B 等於5。當然有時咧會有少少複雜嘅情況嘅，咁但係今堂咧先同大家分享一啲最簡單嘅入手方法，等自己記得個步驟點樣做。OK， 咁你話如果我發現 A 唔係4，咁點算啊？咁我哋就試下 A 等於3個做法啦。呢個我會喺下一次同大家分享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嘅。OK， 咁我哋試下講講今次做呢個嘅重點咯。重點有2個嘅。第一個咧，我哋一定要由 A 嗰個題目開始入手去揾，因為我哋知道 A 乘 A 兩個係相同嘅數字，所以記住個 square number 就可以揾到噶啦。咁而第二個咧，頭先都提咗大家啦，就係要熟讀嘅 square number。可能你話喂，我真係唔係好熟喎，咁點算啊？OK， 我哋做練習或者甚至乎測驗考試都係嘅。OK， 唔需要急嘅，我哋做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咪將佢列晒出嚟，逐個逐個揾咯。記住，我哋好好善用我哋支筆同埋張紙，將需要嘅重點寫落嚟，千祈唔好每一次都靠個腦去記住所有嘅數字同埋步驟，因為咁樣咧，往往係令我哋計錯數嘅其中一個主要原因㗎。好，今日分享呢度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題目，再見。